其實我同阿 Benz 咧，佢係我大師兄啦，當 Benz 父嚟嘅，佢走咗先。唉，我聽到呢句説話真係，即係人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即係戲如人生，即係好似我哋三個拍完嗰套戲做三兄弟，戲裏邊 Benz 雄走咗，都大家都有情有義啦。祝佢去一個佢好想去嘅地方。Benz 雄、呂少雄呢啲先係神嚟㗎嘛，即係佢做乜嘢都得，佢做乜嘢都稱職嘅，佢百搭嘅。哇！真係可惜呢個圈又少咗一位可以令觀眾睇到五體投地嘅人。真係老實講一句，有邊套戲有邊個劇有 Benz 雄喺裏邊咧？嗰套劇同嗰個戲咧就定好多㗎啦，無論收視，無論票房都會定好多嘅。多謝 Benz 俾到大家咁多歡樂。